轉化咧喺我哋心理學上面咧係一個治療嘅方法嚟嘅，治療嘅方法。咁唔知大家知唔知治療同埋普通嘅傾談咧係唔同嘅？治療咧係有目標嘅，治療咧係有好針對性咧，佢之前嘅一啲行為同埋思想嘅。普通嘅一啲諮詢咧，你談天說地乜嘢都得，但係治療咧就通常佢又唔想用病態呢兩個字，但係其實係嘅，係嘅。DSM-5即係呢一個我哋有本醫學上嘅標準嘅書啦。咁 DSM-5 裏邊咧就會講出有呢啲症狀嘅人咧，佢哋就會被 category 咧係呢一種嘅病態。咁最新同大家有關係嘅咧，就係原來使用電腦咧可以成為一種精神病患嘅其中一個元素。所以 suit 係咩咧？好似係德文咯，即係上癮啊，上癮啊，上癮呢兩個字咧，之前可以係毒品啦，係賭博啦，係性啦，等等呢啲可以上癮嘅，咁而令至佢咧就成為一個行為精神嘅問題。跟住當被視為問題嘅時候，你知唔知一樣嘢被視為問題之後咧，喺個社會上其他嘅系統要改㗎。當佢係一個病態嘅時候，你就唔可以用 criminal 嘅角度去控告佢嘅，因為罪行咧，第一樣嘢要去講咧，就係佢有冇動機，佢有動機先可以繼續審落去嘅。如果根本佢冇動機嘅話，其實就撥咗去，即係唔需要點樣開庭啊、請律師啊去對抗、去辯護噶啦。佢都冇咁嘅動機，佢唔係咁做嘅。不管係人命、係財產都好，總言之，所有嘅損傷，最緊要有冇動機咯。咁如果佢已經係成為一個病態嘅話咧，喺呢一方面咧係另一類嘅法庭咯，明白嗎？另一類嘅法庭可以有一號皇庭、二號皇庭、三號皇庭，大家有冇聽過呢一啲啊？一號皇庭就係法律咧，二號皇庭就係傳媒啦，傳媒可以做批判㗎，啱嘛？三號皇庭係咩啊？社會良心啊！所以一號法庭判咗佢無罪，哇！媒體就反對啊，呢個天冇眼啊，法律唔公平啊，有黑箱作業啊，媒體係咪會幫我哋講説話？媒體都唔講啊，即係判得好啊，應該啊，係啊係啊。咁如果媒體同埋法律都係企咗喺絕對嘅一邊，市民良心就要發聲啦。所以皇庭有一號、二號、三號，真係社會學上面係有呢啲嘅層次上嘅分別咯，就唔係淨係無線電視 TVB 嘅劇集名稱。所以佢哋做作劇嗰啲人咧，都真係有啲社會意識嘅。咁樣先令大家好睇噶嘛。好啦，講完咁多嘢啦，大家休息完未啊？咁都叫休息？係啊，咁你哋聽得咁精彩，無端端講一啲唔係關於呢啲課程嘅嘢，就係叫大家休息嘛。好啦，因為我又唔想講好多即係唔想突然間停咗去5分鐘啦。咁知道你哋都唔會做運動噶啦，再加上夜晚啦。咁好啦，喺我跳入下一個嘅遊戲環節嗰度咧，回應一下嚇。咁啊，Gear 2你又出現嘅，頭先唔係叫你離開，因為你不停出聲音。應該而家改翻好啦，係咪啊？但係點都好，多謝你參加嚇。咁佢就話咧，今日同你條片做帶氧運動10至20分鐘，10分鐘係準時10分鐘完咗嘅。咁我條片全長11分鐘，因為前邊講少少，同埋尾後俾你聽下音樂，咁所以真係冇攞多你半分鐘時間嘅，你只係俾10分鐘，10分鐘之內係完成得到嘅。如果你較快速嘅話，你仲可以7分鐘做完，只要你唔喘氣嚇。每日做運動30分鐘，做咗1年多啦。而家1星期裏邊咧有6日都去做嘅，星期日就休息嘅。我都俾個心你先，你講得咁做得咁好嘅，係啦。你哋識唔識俾個心嘅？我而家識啦。咁係小欣講嘅，而家反應快咗啦。咁你哋睇下做運動真係有幫助嘅，同埋喘氣嗰方面咧，個心肺功能咧係有幫助嘅。少少啲運動，你睇下我做啲運動咧，其實都係好簡單嘅。但係如果你真係做2個循環咧，係會喘氣嘅。喘氣係好事嚟嘅，知唔知啊？你個肺容量先能夠做呢一個嘅練習。咁所以嗰啲人嚟激嬲你鬧交嘅話，其實佢可能都係想幫你嘅肺容量咯。呢句説話係咩意思啊？呢句説話叫轉化。轉化就係我哋將一啲嘅嘢睇得好極端，佢走嚟鬧我鬧翻佢咯，激鬼氣啊！望住鏡頭，激死我！睇唔睇到啊？呢個肺容量，你嘅胸肺，你嘅肋骨橫膈膜咧係有升降，比你平時咧係升3倍以多嘅。咁呢個3倍有個容量咧係令你個肺係擴張，咁所以嗰個人激嬲你，其實佢就係令你嘅心肺功能得以練習。呢
呢個叫轉化。同一個嘅處境，我哋可以用到咁樣嘅情況去做嘅時候咧，我哋就知道頭先咪有 B 部 B 部聲音嘅。B 部 B 部聲音，通常啲人發生咩事咧？最中意咧就停落嚟睇下咩事。咦，救護員落車喎，睇下佢攞咩？攞擔架定係攞個藥箱？定係咧乜嘢都冇攞就咁行入去咧？跟住就睇，咁跟住睇咩啊？哇，睇下上面第幾樓發生咩事先。你好多人都會睇呢啲嘢，係咪啊？呢啲人做咩？阻住地球轉，阻住搶救嗰個過程啊！你點知第二架救護車嚟緊未啊？你點知後一班嘅支援者衝緊嚟未啊？你仲喺度塞住對門喺度睇。有啲人睇完聽到呢啲嘅聲音嘅時候咧，就會好似阿當當咁，我哋俾個祝福啊，係啦，唔需要去追問，唔需要去所謂八卦去睇呢啲嘢，而令個社會咧可以更快做到佢哋拯救支援嘅嘢。你唔知其實個意外有幾咁嚴重啊？係咪一開始嘅時候？但係我哋企咗喺條街度阻住人啲救援，誒唔該借名。你哋有冇試過啊？係啊，因為我曾經都做過救護嘅工作嘅，咁啊喺裏邊咧，你點樣令呢啲途人啦，所謂好關心社會時事嘅途人咧，佢平時唔關心嘅，但係一睇到呢啲情景咧，佢就好關心，佢企咗喺條街度阻住你，你就只要講一句，你可唔可以做證人啊？你睇到啲乜嘢？陣間警方嚟嘅時候，你落口供啊！我記得你嘅，你戴眼鏡，着黃色衫嘅，我會話俾警察聽，你睇到成個過程咯，嗬？冇睇到，我唔得閒啊，我要翻屋企煮餸，咁佢就會走得好快㗎。我曾經做救護嘅時候咧，真係試過咁樣去講啊！你啱啱就落口供啊？吓？我冇帶身份證，呢啲好真實㗎，真係咁㗎，啲人係啊！你叫佢睇戲咧，佢就留喺度咯。你叫佢啊，你幫手啊，係啊！一陣間我哋要做心肺復甦法，你幫手猜兩下，我哋唔夠人啊！而家太多傷者，我我要湊放學啊，跟住佢就行開咗啦。而家啲人咧反應好快啊，行得耐咧就會喘氣。咁呢個都係講緊上一個我哋做運動嗰個啊嚇。咁啊，長期用手機睇短片咧，慢慢會成為病態。我哋叫做 computer short 就係即係用電腦啦或者手機啦嚇，咁係一種上癮嘅行為嚟㗎。係啊，咁而呢種上癮嘅行為咧就未成為一種疾病，但係佢就會成為咧上癮之下咧其中一個嘅症狀咯。係啦，即係何謂上癮咧？吸毒咁咧係一個症狀啦。吸毒裏邊仲有啲咩細嘅 symptoms 就再寫落去咯。嗰本嘅手冊就會咁樣。咁有呢一樣嘢就會加咗落去。好啦，咁啊補充完啦。有好多嘅法庭嘅，係啊，有上帝嘅法庭、宇宙嘅法庭，係啊，會有好多嘅。咁所以呢個世界，有一樣嘢對佢唔公義，但係喺另一個嘅角度，佢係公義嘅。我做咗兩個 round，係啊，做兩個 round 好好喎。你話俾我聽。你下次幾時再做到一個 round？你再話俾自己聽，你承諾自己可唔可以持續7天？琴日講解咗點解成日都係7啊、21呢一啲㗎。咁點你講俾我聽？而家大家開心嘅時候咧，好，你睇下舉細手，好，我去當頭棒喝啊，鬧我啊，跟住即係有人走嚟鬧你兩句，你就頂唔順，又深呼吸。我好明白，即係喺我面前啲人個個都好乖㗎，係啊，我啲學生都係咁嘅。好啦，明白咧，好多人咧都係無理取鬧嘅，但係當我哋為世界製造咗特別嘅音樂咧，填下咗生命嘅空白咧，就係視為轉化。你太理論啦，我唔明白咩叫為世界嘅特別嘅音樂，突然間咁理論嘅嚇，好恐怖啊！有人乜乜之後咧，下面就叫佢Selena。將一啲嘅説話，尤其是同生死有關嘅話咧，留喺個口裏邊，因為講得越多咧，當我哋想像或者描述嘅嘢太多嘅話咧，係會變成真實嘅。今日短短嘅45分鐘，第二次同一個嘅觀眾，係啊，人生苦短，餘生有限，請勿浪費。呢幾句係咪少少正面一啲啊？得唔得？係啊，要用自己嘅正面嘅能量去轉化我自己內心可能一種嘅惶恐，一種嘅我自己都有嘅陰暗面。係啊，喺生活裏邊要做呢一種嘅練習咯。係啊，我會願意去做咯。係啊，咁樣先令自己能夠正面嘅。如果唔係，有陣時有啲事情睇得絕對咗咧，停一停，諗一諗，事情又未必係咁嘅。嗯。糖果觀眾好好啊嚇，Law of Attraction 呢個就係吸引力法則啊！點解又會俾你知道嘅？你知唔知吸引力法則係我諗近
唔夠100年嘅歷史啊！你可以睇下，由外國兩位嘅女士去寫本書《秘密》嗰本書開始，唔夠100年嘅歷史。但係喺呢個哲理上邊咧，希臘嘅哲理，我哋中華嘅哲理一早都講咗，一切唯心造，亦都送俾小恩嘅呢句説話。所有嘢其實係個心裏邊創造出嚟㗎。佢對我唔好係佢衰，唔係係自己個心創造出嚟。因為呢個世界其實嚟嚟去去得我哋一個人。我哋見到嘅嘢係我哋將佢着上，將佢化予一啲嘅力量。所以點解我哋唔揀一啲好嘅嘢去見到啊？點解我哋唔將一啲好嘅嘢，即係將一啲就算係逆境嘅嘢，我哋將佢轉化成正面咧？呢個係要睇自己嘅力度，同埋你嘅心想唔想咧？有啲人，我有啲嘅個案咧，佢係我點講咧？好衰啊！呢個形容詞，你哋容唔容許我咁樣講咧？我唔好講我嘅工作啊！哎，有啲人係咁啊，即係聽講有啲人呢啲不負責任嘅説話。咁我示範一啲叫咩不負責任，所以唔好啦。有時我就係咁衰，我知道有啲嘢，但係我又講唔出話。唉，好啦好啦，翻返嚟呢一度先，不負責任唔得㗎。雖然我而家咁樣同大家去講呢一樣嘢，眾生相續，業果相續，世界相續，呢個叫做共生絞殺，知道嘛？係啦，心理學同大家講咗幾堂，有幾個嘅視頻都有用到呢個字嚇。好啦，我哋講翻呢個豐盛嘅心態嚇，係一個轉化嘅環節嚟嘅。咁所謂嘅轉化係啲乜嘢咧？你哋嗰個嘅心態咧要調節得好咧，我哋先至可以咧去做到我哋嗰個嘅羅盤同埋嗰個嘅地圖出嚟嘅。咁呢個嘅環節咧，我講咗俾大家聽先。你哋要花啲時間之後自己去做 review 㗎，即係去做一個掃描啊。唔知你哋知唔知有磁力共振咁嘅嘢咧？你想象自己你被推入呢個好似山洞嘅罩裏邊，咁跟住咧佢就 scan 出嚟喎。係啦，由頭到你嘅腳趾尾 scan 一次，係啦，掃描之後咧就出一個報告。咁而家我哋講下要掃啲乜嘢咯？掃裏邊啊，係咯。而家呢一個咧就係轉化咧，我哋同豐盛嘅關係。豐盛咧離不開金錢嘅。好啦，講到呢一句，有冇大家覺得好反感啊？哎呀，錢聲咁俗氣嘅。你諗下之前嗰兩個遊戲，如果全部係因為全部個情況都係冇錢好窮嘅話，佢哋所有嘅關係咧就唔再係個人嘅爭執啊，你睇我唔順眼，我睇你唔順眼，而係會肚餓嘅，係嘛？所有問題都會翻最基本啊，我都要有屋住嘅，係嘛？我都唔想凍死啊，係嘛？即係呢啲人生嘅 basic list 就會出現啦，就係因為豐盛。咁所以咧，呢個係同我哋金錢有關。我唔知你哋有冇曾經都試過自己好清高㗎？要我額外去賺呢啲錢，或者要我嘅尊嚴去先賺到呢啲錢，要我睇人面色，我唔撈啊！你哋有冇試過啊？又或者你係老闆嘅，老闆又好少話唔撈喎。老闆點講？我又冇老闆嗰種心態。呢啲污糟錢啊，我唔會同佢做拍檔，我唔會去賺嘅。係啦，呢啲咁唔環保嘅嘢，我堅持唔做嘅。我哋個品質好重要嘅。係啦，要我向銀行借錢借貸，冇可能啊！佢分明就想賺我啲利息。老闆係咪呢種心態啊？點都好啦，其實過唔到自己個關，同埋睇唔到遠景啊！如果能夠低聲下氣去銀行借到呢個貸款，你嗰間工廠可能而家都仲可以繼續維繫咯。係啊。有啲唔得㗎，有啲唔得㗎，係啊。咁呢一個咧就係你而家咧係一個魔術師嚟嘅，你可以將呢個心咧去變成黃金喎。另外咧就係將一啲對於財富負面嘅焦慮咧去睇嘅。例如啲咩嘅焦慮咧？有啲説話咧，大家好明顯知道係焦慮嚟嘅。哇，錢啊，令人個心着迷啊，着魔啊。錢咧係魔鬼嚟嘅。咁呢啲説話係咪好容易聽得出？哇，佢對錢咧有一種對抗啊，係咪啊？有啲説話你哋聽唔出㗎。一分耕耘一分努力，呢個都算係焦慮咩？呢個都算係抗拒豐盛咩？好好讀書，好好揾份工，好好讀到老。人嘛，都係要穩定嘅生活嘅，係咪啊？呢句説話又好合理嘅喎，但係點解成日都聽當當講係咪咁嘅咧？又真係唔知喎。另外咧，投資嘅嘢好高風險㗎，錢咧穩穩陣陣儲起佢就算啦。呢句説話又聽唔出有咩嘅恐懼焦慮喺裏邊嘅喎。咁如果呢三句説話都係成為自己人生裏邊一個財務你嘅豐盛嘅一個指引嘅話，呢一類型嘅人做緊咩？好努力揾完一份工，
再去揾另一份嘅工，睇下呢份工會唔會俾到自己更高嘅人工，可能會辛苦一啲，但係將來又有機會升職嘅，咁都唔錯啊，係咪啊？你哋會唔會有呢啲？咁都唔錯啊，人望高處啊嘛，個高處高極都係去打工，高極都係你得7個鐘頭、8個鐘頭嘅時間去換取人工。人望高處，你高極都係要65歲退休，退休之後邊個再俾人工啊？退休梗係冇人工噶啦，退休就係要靠強積金咯、公積金咯、退休金咯。大家諗嘅嘢係好正常咯，嗬？咁得，你睇我窒到。但係當我哋55歲到65歲，真係要去面對退休嗰一日啦，自己就會打開本存摺望一望，究竟真係夠唔夠？咁呢啲咪係自己對財務嗰種嘅焦慮咯。咁另外咧就係喺呢一個嘅遊戲裏邊咧，我哋要去諗頭先我哋所講嘅有啲聽落係好順耳嘅説話，好順耳嗰啲説話，究竟有幾多個 percent 係真實嘅咧？有份工俾你打工打到老啦，咁你就安穩啦。份工打到老呢句説話100% 係啱嘅。老到65歲之後，你係咪安穩啊？你問下你自己。我未到65啊，我已經係要擔心咁樣，究竟點樣做啊？發奮圖強啊！仲喺我有能力，有些少即係仲可以用到腦嘅時候，仲可以走走趯趯嘅時候，我真係要諗下我嘅錢點樣可以再做好啲。當我未清醒嘅時候咧，我就覺得揾多份兼職。我以前真係諗住咧，當我要退休之後咧，我就去大學嗰度咧做嗰啲嘅退休教授，即係喺呢度講幾個鐘頭，喺嗰度講幾個鐘頭，咁我覺得又幾逍遙，又覺得有體面喎，係咪先？人哋叫我 professor 之前後後咁樣，一陣間又嚟同我求婚喎，係咪？咁我突然間就醒一醒，其實我仲用緊我嘅勞力去換取呢一個嘅金錢，而加少少嘅讚賞，即係加棵葱，加幾粒葱花俾你，咁我就覺得自己好開心。但係其實我嘅體力係一路下降，我仲要咁樣頻撲走去唔同嘅大學去做講座嘅話，成為我主要嘅收入啊！到其時，如果係咁嘅時候就係好有壓力。但係如果係成為我嘅興趣，我有自己嘅被動收入，有錢生錢嘅能力，呢一啲真係錦上添花，係自己開心嘅事咯。但係我仲係事實就係我仲喺度諗，有冇多啲嚟揾下我啊？有冇多啲機會講多幾個講座啊？咁嘅時候就係生活嘅壓力。所以咧喺第19頁喺你哋而家見到嘅畫面啦，咁第2版嗰度咧就寫咗喺呢啲轉化嘅過程裏邊咧，我哋要揾出我哋自己焦慮嘅念頭。你個念頭係啲乜嘢咧？其實唔係頭先嗰啲嘅方法，究竟係咪可以喺之後再持續穩健有錢生錢，而係你容唔容許自己享受豐盛？聽深一層啊，有啲人係唔容許嘅，所以咧佢人生總係我唔係賺唔到錢啊，但係我留唔到錢啊，因為啲錢留喺度，佢會做咩咧？佢第一個嘅情況咧就係會翻去阿爸阿媽佢哋講咗賺錢係好辛苦嘅，所以我唔想辛苦，我就唔想有錢喺我身邊。曾幾何時我都係咁諗嘅，真係唔好傻啊，真係唔合理咯。如果我識你嘅話，你就會講咁你將啲錢俾我，我幫你辛苦下。好啦，跟住我哋又去諗咧，就係我能唔能夠做到豐盛咧？如果即係我能唔能夠去賺錢咧？賺人哋啲錢，人哋啲血汗錢嚟㗎，你點可以賺㗎？你有冇良心㗎？喂，你諗下，你打工呢一間嘅公司，呢間嘅廠，你老闆都係咁樣去賺錢，先至養得起咁多個員工，咁多個工人喺間工廠裏邊，佢哋先至可以工人又可以養到佢哋自己屋企人。呢啲全部都係一連串我哋叫做食物鏈嗰個嘅生態嚟㗎，係咪啊？如果係唔得嘅話，點解即係呢樣嘢係唔應該嘅話？咁其實我哋應該喺一個叫做共產嘅世界嘅概念裏邊，不管你賺幾多，大家攞晒出嚟擺喺呢個鑊裏邊，每人分一斤去食。你又覺得咁樣公平嗎？如果你覺得咁樣公平嘅話，你從來唔會去投訴嗰啲攞綜援嘅人士喎，你唔會去投訴嗰啲新移民落到嚟，喂佢咩一啲貢獻都冇，就乜攞得仲比我多，咁點解啊？啲人唔係話個個要社會和諧溫馨嘅咩？咁你有啲嘅話，咪幫下人咯？點解啊？我哋納稅人係咪啊？你覺得做中產，你哋係咪中產嚟㗎？其實唔係啊，我係小產嚟嘅啫，未去到中又未去到高，咁都好少嘅啫。咁所以就叫自己做啊，唔係叫小產，叫咩？小產好似講錯咗，低下階層、草根階層啦，嗬，得唔得？去揾出嚟自己仲有啲咩嘅念頭？當呢啲念頭一出嘅時候，我哋自己仲有幾多個 percent 可以去做？喺我嘅視頻裏邊咧，出咗2個嘅情況，令到我自己有一個人生嘅一個新嘅嘗試，就係深入淺出。如果我哋個心唔調好，唔調好自己嘅心，經常都好負面，甚至乎
一諗就好絕對嘅，咁離開啦，生死離開啊，生死不相往來。呢啲說話我聽到我心都寒噶，係啊，尤其是曾經即係個經會話俾我聽，大家知我抑鬱症嘅原因啦，嗬。好，所以我哋要去同自己講就係，我要調好我自己嘅心境嘅時候，我嘅豐盛係會嚟嘅。譬如我身邊人會開始支持，係啊，哎呀，你嘅視頻係有力量嘅，可以幫到人嘅。咁所以我自己會去睇就係，我呢種嘅力量可唔可以真係化得更加實際咧？而唔係純粹一種思想上嘅夢想啊！大家諗下呢種心靈嘅滿足就夠。但我又講翻一句，人會肚餓㗎。我曾經何時唔係覺得自己唔識投資，我投資，但係我唔用腦，我躺平，我就係咁做。但係喺兩叫做咩啊，兩三年嘅真係自己知道我嘅錢唔應該交俾其他人嘅，我嘅錢係要自己去做翻好，搞翻掂嘅話，咁我咧就發覺我嘅生命，我嘅生活咧，我自己能夠掌控嘅嘢咧翻嚟。你哋頭先填嗰個角色有一個咪叫掌控者嘅，咁我想問下你，你能夠掌控喺你豐盛嘅嗰個環節裏邊，你掌控咗幾多啊？我有樣嘢，我覺得自己做得到，而呢樣嘢係可以同大家分享，同埋你哋可以複製嘅。所謂嘅跑贏大市就係、我唔單止我哋嘅財富，我哋嘅豐盛，唔係淨係要每個月有標準嘅人工，而呢個人工係追得上通脹嘅。以前雲吞麵幾多錢㗎？當佢10蚊一碗，而家去到15蚊。到我退休嘅時候17蚊。我再想食雲吞麵嘅時候，我唔可以攞我嘅人工當年嘅10蚊去買到呢一碗麵。如果嗰個價值係冇增加嘅話，我嘅概念就唔啱啦。儲錢我係儲咗喺度，但係嗰筆錢係追唔上通脹嘅話，我哋就會知道乜嘢啊？咦，好似唔夠使喎，係咪啊？咁而我嗰個嘅做法咧，就係我真係攞我自己嘅閒錢，呢個係第一個原則。閒錢你唔好攞生死嘅錢出嚟。頭先咪有人同我講生死啦，你知咩叫？即係你每日嗰個嘅你要交嘅租金。仔女嘅讀書費用，你嘅養老嘅保險，你係要供嘅。咁呢啲唔係閒錢，一定唔喐得。閒錢嘅就係你喺老公嗰度打下荷包，口甜舌滑喺奶奶身上攞封利是仔，咁呢啲咪叫閒錢咯？你可唔可以擺低你個尊嚴啊？我誓死唔會同佢攞利是嘅。咁你就要學識呢一個嘅方法啦。你有冇其他錢生錢嘅能力先？你冇嘅話，就係呢一啲嘅關係錢。你賣口乖。佢唔俾現金，佢買嚿叉燒俾你，你咁嗰日你咪慳翻20蚊，唔使買叉燒，唔使煮餸咯。咁你要咁樣諗，你就覺得豐盛，同埋你覺得對佢嘅尊重咧，真係有價值㗎，係咪啊？大家其他同學聽下，呢一啲咧就係心理學去輔導關係，個關係冇轉變嘅，但係你肯低下頭，你又豐盛，大家又啲鋸嘅，咁咪賺個20蚊叉燒費咯。咁我嘅課程咧係比較實際、到位同埋落地嘅。咁望下有啲人上嗰個課程啦，咁佢一路賺錢，其實佢本身都已經賺緊嘅。咁跟住有啲嘢咧棘住咗，唔係好明，唔係好明嘅。有個同學講咩？佢話連紅色同埋綠色咧都唔係好識分，即係嗰啲圖咧嗰啲棒。咁我就問咗一句：咁你賺到錢嘅？我都唔知。咁我就覺得呢個同學佢好有智慧，即係佢都唔係好知。咁我就同佢講，其實如果要持續嘅，你做唔做到？咁佢就話做唔到。間唔中賺下，間唔中賺下。咁其實呢句説話背後就係佢間唔中輸下，間唔中輸下，拉翻平嘅話，冇咩多，冇咩持續嘅增長。咁我話我如果要去俾大家睇，我去跑人大事嘅，大家睇到我嘅圖，你哋冇眼花，我係做唔到假嘅。呢啲圖係直接 cap 出嚟嘅，咁亦都係，哎呀，我真係將自己個名擺咗度，我好難諗住 cut 咗佢。即係當我喺股海裏邊嘅名咧，就叫當錢 B B。咁我當啲錢咧係 B B 嚟嘅。B B 需要咧玩嘅，咁我同佢玩下啦。咁我做教育噶嘛，咁咪同佢玩下變下魔術啦。咁就做呢一啲嘅嘢。另外就係我會去同大家去試咧，就係你攞嘅閒錢做嘅係你知買嘅係乜嘢？Google 大家知咩嚟個嗬？聽過啊嗬？你哋有 Gmail 嗎？英偉達你哋有冇用手機㗎？裏邊嘅芯片有冇聽過啊？用緊嘅你，跟住微軟、Microsoft，你打文字稿、打 Excel、打 PowerPoint 呢啲係一啲基本嘅電腦文書，係我哋日常接觸過嘅，你係知佢嘅存在嘅。而唔係你去買一啲咧根本唔清楚嘅嘢，呢個就係我自己去做咧，要穩陣持續嘅增長咧。喺我呢個年紀咧，我唔會去買一啲新創嘅公司咯，又唔係完全唔買嘅。同大家玩一個遊戲好嘛？
咩叫沉浸式嘅學習？你哋望一望咩叫沉浸式嘅學習？因為呢個遊戲咧，比起頭先我哋嗰啲嘅遊戲咧，更加好玩喎。我舉個例子啊，大家考下大家嘅眼力啊。沉浸式嘅學習，睇唔睇到呢度咧係三條柱咧，佢哋嗰個交叉位啊，睇唔睇到啊？我換黃色，睇唔睇到呢度係交叉位啊？一交叉之後咧，佢哋就跌咗落去。呢個係一個交叉位啊。跟住再望下，呢度係一個交叉位，見唔見到啊？呢個係一個交叉位，交叉位就係，咦，成個趨勢咧向緊下喎，成個趨勢向緊下喎。而家我只係講緊一個指標，當中用嘅指標咧就係咁。咁跟住第二個喺呢一度，睇一睇先。喺呢一度，我哋呢度係第二個嘅指標啦嚇，我哋叫呢一串咧第二個，呢一串咧係第一個指標。學咗嘅同學今日都有出證，我見喺呢一度。佢由黃色呢一條線咧跌咗落去，跌咗落去，跟住喺呢一度由綠色變做紅色，睇唔睇到佢跌咗落去？跌咗落去呢條黃色線嘅下邊，見到嘛？大家考眼力啊！跟住呢一條線兩條線喺呢一度，睇唔睇到跌咗落去黃色線嘅下邊？見到啦嘛？沉浸式。而家呢條藍色，咦？而家呢一條嘅藍色。喐，第一條踩中兩個圈，第二條踩中兩個圈。呢個意思就係你幾時要賣喺個高位裏邊，呢個係行動位嚟㗎。跟住第三條，只要你呢一個藍色線踩中呢兩個圈，就係我哋行動嘅時候，佢個價位就跌落去。清楚諗到未啊？我同樣地，我又試下咯喎，試下呢個綠色咯喎。咁佢咩時候係會升翻上去咧？你睇下綠色個圈，佢由呢條線走，由線下邊走翻線上面，跟住喺呢一度由線下邊走翻線上面，呢度又係一個交叉位。同樣地，沉浸式又嚟一次喎。你個視覺望一望呢條線，走到邊度停，走到邊度停，走到呢一度就停。呢一度兩個嘅線顯示俾我哋睇嘅，咦，係行動嘅時候啦，買入。再嚟一次，呢度兩條線，呢條線走到呢個位，當兩個圈同一時間都係出現嘅話，又係買入嘅好機會。咁所以我自己個操作，你睇下呢個係日 K 嚟嘅，我唔係日日都要伏住喺個電腦面前去睇，哇，每一分鐘佢點樣升點跌，我可以咧喺中間有兩個星期，我先至行動一次。巴菲特講過嘅，最頻繁嘅行動咧係最容易出現錯誤嘅喺投資上面。你有耐性去等，耐性嚟自邊度？嚟自個心態。當個耐性係足夠嘅話咧，你係有足夠時間俾佢有空間去成長。喺呢一個過程裏邊咧，我就去磨練自己個心態。我以前咧同有一啲嘅同學去分享嘅時候，大家最初嘅時候咧就係我買咗之後，我下一筆要高位賣出。如果你下下都做到嘅話，你嘅增長幅度咧好高嘅。而家係坐緊喺郵輪嗰度睇緊片嘅。就唔係而家大家坐喺度半夜三更，好凍好凍咁喺度睇緊。我哋唔需要去羨慕人哋，人哋有佢嘅學習嘅經歷。而我自己喺兩年裏邊去學習嘅時候，我用咗我呢啲嘅指標。大家唔好隨便攞去，我呢個係叫富途牛牛嘅平台。你唔好攞去咧就開呢個指標，因為指標咧係要自己 set 裏邊嗰個嘅值嘅。你個值 set 得啱咧，呢條線咧先至可以俾你提示，俾你有個羅盤去睇你下一步點樣做。咁我話我唔識得用好大嘅金融知識去講，但係我唔係金融嘅小白白。如果佢個價，舉個例，而家我講緊嘅係蘋果啊，蘋果大家知係咩嚟啊？蘋果手機啊，佢個價嚟到呢一度，突然間咁樣跳升啊嚇，即係個價嚟到呢一度，你睇唔睇到？喺呢度咧係跳升咗嘅。喺呢度跳升嘅時候咧，我嗰個學習方法咧就係我會睇下打開一個網站叫做 Yahoo 財經，係人都識㗎啦。咁啊，打開個網站查下，咦，蘋果佢嗰日發生咩事咧？原來出咗個財報好好利好嘅消息，所以佢價錢升。我個世界觀咧，從此我就開展啦。我以前咧喺做心理嘅時候，我淨係中意咧喺間房裏邊單對單，大家講我哋自己人生嘅起起落落，喊到係啊，喺度喊到紙巾都用晒。我以前嘅工作係咁嘅，但係當我開始將我嘅認知再擴大一啲嘅時候，我就可以賺到我認知以外嘅錢。表哥出嚟，喂，投資唔係損手爛腳嘅咩？如果你個投資你係相信咁嘅話，呢個就喺呢個世界永遠發生。表哥係咪啊？係啊，我次次投資都輸嘅，因為你未試過賺錢嘅開心，你未有容許自己
去做一啲所謂閒錢嘅小投資。咁所以我當我概念改咗嘅時候咧，我發覺我自己所留意身邊嘅事咧，唔再留意淨係單單心理學、行為學、人際關係，睇下有啲咩嘅新聞發生咁。啲家庭慘案可以攞佢出嚟做分析。除咗呢啲之外咧，而家我會去睇，咦，蘋果發生咩事？原來個世界嘅貿易戰係咁嘅。原來佢嘅 CEO 過身同未過身之前咧，對間公司嘅影響係咁大嘅。咁開始自己嘅世界觀開始轉變。重點係呢一句，我哋賺唔到認知以外嘅錢。有啲人係唔相信有信用卡呢個系統嘅，到而家佢都唔用嘅。有啲人係唔認同咧有數字貨幣、虛擬貨幣嘅，覺得係呃人嘅。表哥就係咁樣噶，成日都講俾我聽呢啲。我自己而家去睇咧就係、是，我都要封利是噶嘛，我封股票，我封虛擬貨幣。封個比特幣俾佢，咁我又唔會封一個嘅，你知道一個要成好貴噶嘛，10萬蚊，咁我哋封0.01、0.0011，咁起碼俾啲小朋友、俾啲新嘅人知道，呢個世界原來有另一種錢嘅存在，除咗大餅之外，仲有其他嘅。係啊，呢個世界變緊㗎，其實冇變嘅係我哋自己咯，我哋冇容許自己去變，咁所以我話。如果啲觀眾繼續喺度追問我，人生好擔心下半場點，又好擔心究竟啲錢夠唔夠用？錢夠唔夠用咧？已經唔係數學題，係一個人生嘅哲理題。何謂夠啊？比上不足，比下有餘咪夠咯。好啊，到你比上不足，比下有餘嘅時候，你就問第二句啦。咁我而家嘅錢，即係我要儲幾多錢先至夠咧？儲幾多？幾多係一個 how much，係一個好實質嘅數字嚟㗎。咁我就問你，可唔可以不停咁樣儲到啊？就算係退咗休之後，都仲有呢一步可以繼續行到啊？退休之後應該揾唔到工㗎，咁呢個咪係認知咯。係啊，退休之後揾唔到工，揾唔到工就冇收入。但係你退休之後，你仲有冇腦先？你個身體仲 O 唔 OK 先？行下用下電腦得唔得啊？識唔識睇顏色啊？會唔會色盲啊？到時叫你睇紅色有綠色，有人話俾我聽低級嘅嚴重錯誤，買錯股票啊，撳錯顏色。呢個真係我曾經我都做過。咁我哋呢啲係我哋課堂上嘅分享，好有趣啊！咁我哋就會去睇得到咧，就係有啲乜嘢嘅方法，當我老咗退休之後，我都仲可以持續去做多10年。咁我相信我自己啊，冇任何投資嘅建議，我自己喺股開上面我可以繼續咁樣行，因為而家已經有一個持續穩健嘅增長，我睇到係可行嘅。咁有啲觀眾朋友就問我：喂，你淨係買嗰7大股就夠㗎啦？我話我嘅資金夠啦，我嘅生活費夠啦。咁所以某程度亦都減低咗我嘅風險咯。咁當嗰啲人咁樣問你嘅時候，你個心唔夠定，你冇心理學嘅基礎去知，咁你會問乜嘢？喂，你會唔會有第二隻介紹啊？你係咪有 tips 啊？喂，講個號碼嚟聽下，我同你咁 friend，心理質素唔夠嘅人咧，聽到外邊風吹草動一句嘅說話咧，打亂你盤棋。你問下你人生試過呢啲情況未啊？講一句，我唔知呢度在座有冇人係移民啦？喂，有機會移民啊？係啊，係呢幾年㗎咋，遲啲有改政策啊！我從嗰個家庭從來冇諗過要移民嘅，就係聽到呢啲消息，係啊，咁咪好似有着數喎！為咗屋企都係為啲仔女讀書啫，我話好啊。跟住第一下搭飛機落去嘅嗰個城市，係佢一生人從來未去過嘅城市。結果幸福快樂地生活，我要補呢一句啊，即係唔係個個都好沮喪咁樣翻嚟香港嘅。結果佢哋幸福快樂咁樣生活，係啊，人生就係一場賭博咯。你有幾多本事去賭博？你仲有幾多時間賭得起？你仲有幾多資本係所謂閒錢咁樣去賭一鋪？錢咧擺喺一個政府嘅政策裏邊，擺喺一個移民政策裏邊，你根本真係同自己嘅命運去做緊賭博。但係你擺翻喺自己手上面，當你有錢，邊個國家唔想收留你啊？德國係收移民最多嘅國家，但係你知唔知移民可以係好有錢噶？只不過佢國家打仗，咁佢咪攞住黃金過嚟噶？想唔想象到啊？你唔好諗到移民就好淒涼啊，爛身爛世啊，梗係唔係啦，成船黃金咁樣過嚟啊！收得最多嘅唔係德國啊，德國係收真正嘅難民啊，收得最多嘅係美國啊，美國嘅綠卡好難搞嘅，但係佢一船嘅黃金，一個禮拜同你搞掂。唔講呢啲國家嘅機密啊，我只係想講就係我哋如果冇呢一種嘅認知，我唔知我自己以前係好着重好個人嘅一啲嘅
所謂嘅專業。但係我而家睇到我嘅豐盛，我開心嘅地方就係我而家睇到嘅唔係淨係，咦我啲指標好準確啊，而係我覺得我嘅眼光好好喎，掂喎。琴日同大家講特斯拉，我叫大家手 hold 住先，hold 住先。今日跌翻4%，全部覆蓋晒。嗰個琴日有聽嘅觀眾有冇人想出嚟同我辯論一下？你啊嘅眼光都唔準嘅，你睇嘅係一日。琴日我講得咁開心，今日跌翻晒，即係冇加到啊！成個價錢，你睇嘅一日定係睇長時間啊？你要嘅係馬上有收穫，還是你係做一個耕種，令自己嘅心安先啊？我同一個觀眾講咧，就係佢30蚊，佢只係賺到3蚊，即係當個價錢3蚊，佢就即刻拋售。我話你賺3蚊啊？嗬？佢話係啊。咁我就問一句，佢係學生，點解你都要操刀？佢就話你哋要拍掌啦。聽完佢嘅答案，跟住咧睇下先嚇。好啊，咁啊，我哋講到呢一度啦。